食咗飯未啊？食緊啊，你等等啦。掛台先。喂，你幾時玩完呢隻 game 啊？咁搞錯啊！你呢度點解過唔到啊？卡關，卡關，你俾我專心過埋先。咁你今晚食咗咩啊？卡關，卡關。笑咩笑？唔准笑啊！仲幫手你哋？我哋都唔識玩。我掛緊台喎。你再試下先啦。卡關，卡關。我唔理啊，係你哋搞到我卡關噶。點解又係關我哋事嘅？喂，最衰係你笑佢啦，你搞掂佢啦。我淨係掛台咋，唔關我事噶。喂，快啲搵人叫阿公過嚟執手尾啦！我唔理啊，我用禁書。吓？又用禁書？笑死！離地全部而家即刻同我圖書館揾禁書，拎唔到唔准返嚟。同埋千祈唔好俾細佬 BB 發現喎，你哋知個嗬？點算啊？讀心好恐怖啊！我哋快啲去圖書館啦！哎呀，點解莊園咁大噶？話時話，魔女做咩又打機喎？吹水仲好過啦。但我幾中意睇魔女打機噶喎。吓？乜原來有人中意睇嘅咩？我就中意同魔女打機多啲。我主要就係睇心理台同魔女聯動多噶啦。話時話，點解阿公唔嚟幫手嘅？應該係忙緊結婚啲嘢。你唔好講咁多嘢啦，飛快少少啦。我啱啱食飽，你哋唔好飛咁快。搵啊搵啊！隻 game 係咪叫漂流莊園？係啊，好似係講魔女命令迷子幫手搵嘢嘅故事。唉，隻 game 邊個寫噶？咁鬼現實嘅？點解搵極都搵唔到嘅？會唔會係未出禁書啊？你唔好睇小莊園嘅圖書館啊！係本相簿？點解係圖書館會有本相簿嘅？應該係魔女啩？喂，唔好亂掂啦！快啲俾我睇下。不如都係放翻低啦。點可以唔睇喎？終於有機會揾到魔女大人嘅黑歷史啊！我睇唔到啊！本相簿封面寫住啲咩啊？係寫住1914嘅。我睇唔到啊！唔好睇啦。除咗1914，仲寫咗啲乜嘢啊？我都睇唔到啊！依家唔係講呢啲嘢嘅時候啦。哇！咩事啊？我俾佢吸住咗啊！都叫咗你哋唔好亂搞噶啦。